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咁自從我拍完上一條避孕藥嘅片之後呢，就收到好多問題啦，關於食避孕藥嘅疑問同埋擔心。咁我而家都食咗避孕藥幾個月，都開始穩定啦。咁所以我就整理好啲問題，就決定同大家分享一下。咁有睇過我之前嘅片嘅人都知啦，其實我決定食避孕藥呢樣嘢呢，我係經過深思熟慮啦，跟住我又睇過醫生啦，我又做過資料搜集啦。咁但係呢，最後到我開始真係食嗰陣呢，我都係有啲蝦碌嘢出現咗。咁我相信呢，如果我作為一個醫護人員都會有呢啲情況發生呢，出邊應該好多女仔呢都會有擔心過自己究竟食得啱唔啱啦，同埋食完避孕藥出現咗某啲情況係咪屬於正常嘅呢？所以呢，我就想透過我嘅經歷啦，聽醫生講嘅嘢啦，同埋我做嘅少少 research 去俾多啲 tips 大家。點解每一日都要同一時間食藥呢？好多人都未必知道點解避孕藥最好要喺每一日嘅同一個時間食呢？咁其實呢個原理就同食飯一樣，你可以夜晚9點食，亦都可以夜晚11點食。但係呢，如果你食無定時嘅話呢，你個身體就會容易啲唔舒服啦。而食藥都係一樣，如果你定時定候食呢，身體就會容易啲習慣同埋適應，咁身體呢就冇咁容易有一啲唔舒服嘅反應啦。咁另外呢，我哋都可以 pair up with 一啲日常嘅 routine 啦。咁例如係刷牙前又或者瞓覺前，咁你就會少咗機會唔記得食藥啦。咁如果要去旅行有時差點算呢？以我為例啦，我而家喺澳洲就係臨瞓前大概12點鐘食藥啦，然後我返到香港我就會褪返大概夜晚9點鐘食藥啦。如果遲咗食避孕藥咁點算呢？其實咧主要都係睇返個 brand 啦，但係大多數市面上你買到嘅避孕藥咧都係會有走盞位嘅，咁所以咧盡快食返咧就可以㗎啦。假設你平時係凌晨12點鐘食藥，但係今次唔記得咗，到朝早6點起身先發現，就記住要即刻補食返漏咗個粒，之後嗰粒藥就可以按照返原定時間，即係當日嘅凌晨12點食返。但係最好咧都建議你喺食藥之前問返醫生同埋藥劑師佢哋嘅意見。通常啱啱食避孕藥嘅女仔咧，都會諗究竟我第一粒避孕藥應該幾時開始食呢？一般建議嚟 M 嘅第一日開始食，咁就可以令到經期更加有規律，同埋即時有避孕效果。咁但係如果唔係第一日開始食呢，都冇問題嘅。咁只要你頭嗰7日做返避孕措施，咁就可以㗎啦。咁幾時要開一盒新嘅藥食呢？我本身仲擔心緊，如果我未嚟完 M， 但係我又要開始返食藥，咁究竟我係要吞時食藥啊，定係我要繼續開始食藥呢？就視乎你係食緊21粒定係28粒啦。如果你係食28粒呢，就簡單啲，只要你食完4個禮拜呢，你就可以直接開一盒新嘅藥食啦。但係如果你係食21粒嘅話呢，你就要食3個禮拜，跟住之後停1個禮拜，再開一盒新嘅藥。當我停咗藥7日之後，我發現自己仲嚟緊 M 喎，咁究竟我應唔應該開一盒新嘅藥食呢？其實只要你開始咗食藥，無論你係食21粒又或者28粒，你都唔需要再理個 cycle， 又或者睇下自己嚟完 M 未，只要跟足指示食藥就 OK 㗎啦。咁點解我唔係一停藥就嚟 M 嘅？但係我仲係 figure out 唔到點解我停咗藥我都冇嚟 M 咯。我嗰陣時都好擔心㗎，喺度諗啊，究竟我係咪又做錯咗啲乜嘢呢？所以冇嚟 M 呢。咁但係咧，經過我而家食多咗幾個月啦，我就發現咧，我個 pattern 就係停咗藥大概3-4日左右啦，咁我就會嚟 M 㗎啦。咁所以如果你停完藥之後唔係即刻嚟 M 咧，你都唔需要咁擔心嘅。咁調翻轉嚟講，係咪如果唔停藥嘅話，就會一直唔嚟 M 呢？其實原來都有啲人係會咁樣做，因為始終唔係個個嚟 M 都嚟得好輕鬆。咁有啲人就為咗有更加好嘅表現，例如一啲學生喺考試嘅時候，一啲運動員參加比賽嘅時候，同埋啲新娘逼啲嘅時候咧，都會咁樣做，去令到自己有更加好嘅狀態。呢個雖然係一個好有效延遲經期嘅方法，但係我哋都唔建議你立亂或者長期咁樣做，因為咁樣始終都係會影響你經期嘅穩定性。另一個令人擔心嘅位就係點解喺唔係嚟 M 嘅日子度會有血出現嘅呢？仲以為自己可以打破到嚟 M 唔痛嘅魔咒，但係原來呢，我發現我唔係嚟 M， 我係有啲 spotting 咯。spotting 中文係咩啊？幻覺，唔係幻覺啊！咁喺呢個時候呢，你就會開始懷疑，究竟我係唔啱食呢個藥啊，食錯咗啊，定係點樣呢？呢啲情況呢，喺食避孕藥嘅頭嗰幾個月其實係好常見嘅。咁因為你個身體仲適應緊啦，係一個過渡期，好正常嘅狀況。Day 4嗰陣呢，我唔記得咗食1粒藥啦，同埋冇食咩？跟住我就係咁同自己講，我唔可以再唔記得食藥啦，唔可以再唔記得食藥啦。到食完1盒呢，然後我就唔記得咗停嗰7日藥咯。咁就好似以我為例啦，我就係冇停到藥，咁所以身體就會有 spotting 呢個現象啦。
咁點解避孕藥有分21粒同28粒，我最後係揀咗21粒呢？其實我喺睇醫生之前呢，我係偏向想試28粒嘅避孕藥嘅，因為佢劑量更加低啦，咁同埋佢係冇咁容易食漏。我知自己比較大頭蝦啦，咁所以我本身都係想試28粒嘅。最後我睇咗醫生就同佢講咗話，其實我主要都係想經期嚟得準啲啦，同埋嚟 M 冇咁痛，咁所以醫生咧就介紹咗我食21粒嘅避孕藥啦。咁而家的確咧食完藥之後咧，我係經期嚟得準咗啦，同埋嚟 M 冇咁痛啦。咁嚟 M 嘅時候咧，仲可以做運動添。咁另外咧喺我上一條片度嘅 comment 咧，都有人會問究竟食完避孕藥會唔會肥咗啊，或者會唔會爛面啊？喺我食藥之前咧，其實我都聽過好多人講話食避孕藥之後咧就會生好多暗瘡啦。但係其實咧我食藥嘅時候喺臨瞓前食啦，咁所以其實我好多鏡頭咧都係素顏嘅，咁所以我都冇乜特別生好多暗瘡啦。咁關於有冇肥到方面咧，反而我覺得係因為我嚟 M 嘅時候都可以做運動啦，咁喐多咗咧係冇肥到嘅。每個人食藥都會有自己嘅原因，咁所以希望大家唔好因為一啲刻板嘅印象去影響自己食唔食藥呢個決定啦。以上就係我食咗幾個月避孕藥曾經經歷過嘅一啲擔心同埋蝦碌位，咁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鍾意嘅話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 share 出去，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